啊有位觀眾就問我，懷疑自己有膀胱過度活躍啦，你覺得去到咩程度都要睇醫生咧？其實如果當佢呢啲症狀咧影響到佢日常生活嘅，造成不便嚇，造成即係例如佢真係令到佢即係經常要揾廁所啊，街又唔敢出啊，即係咁其實我就覺得都係需要去即係尋求醫生嘅協助嘅，即係大家就唔好以為即係成日都急尿忍唔到小便係一個年紀大咗必定有嘅現象嚟嘅，咁其實即係大家唔好怕尷尬，盡早去求醫。盡早揾到咩原因，咁可以即係而家嘅藥物都好有效，咁可以改善到個情況咯，令到患者可以回復翻佢以往嘅多姿多彩嘅生活咁樣樣咯。咁我諗咧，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可能有啲觀眾就都嘅，因為都好多繼續好多問題嘅。不過我諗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咁當然啦，大家如果係有咩問題嘅，都歡迎繼續留言啊。咁可以 comment 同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咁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咁好，嗯，拜好，拜拜。拜。